我哋今日講咗一日嘅節目，其實今日都相當之緊湊嘅。我喺今朝最開頭呢個環節，最開頭講嘅時候咧，我講過呢兩日咧，其實我哋又會有好廣泛嘅唔同嘅題目，我哋有唔同嘅人，有唔同嘅角度嚟到睇可持續發展同埋文化呢一件事。我同埋大家同大家講就係話用3個鎖匙嚟到解鎖我哋呢兩日嘅所有嘅咁寬闊嘅唔同嘅題目。我哋用 APC 3個字，第一個 A 呢個字咧就係話我哋倡議，其實文化好有一個倡議可持續發展呢一個內容同埋呢個內容。咁就好似頭先嗰個例子裏邊嘉道理農場嗰個演出裏邊，其實佢整個演出都係希望喚醒翻人同大自然嗰個關係。咁呢個其實好大嘅倡議嘅內容。另外我哋有第二條鎖匙咧，就係 P， 就係實踐呢個內容。實踐呢個內容咧就係講緊好多就係話喺我哋實踐文化嘅一啲唔同嘅運作或者唔同嘅行為嘅時候咧，我哋都用可持續發展呢個方向嚟到做。我哋今日下晝喺講建築保育嘅時候，喺 Penang 嗰個例子亦都有講過佢點樣用一個比較原始或者係比較用可持續或者用翻當地嘅材料、物料同埋技術嘅方法，用翻500年嘅嗰個方法，又唔用石屎，又唔用鐵釘，都可以復修到一個大樓，都係用呢個文化喺實踐嗰度點樣實踐可持續發展呢一件事。咁另外第三個我哋都今日都講咗好多，第 C 就係話保育呢一樣嘢。我哋其實今日裏邊有好多唔同嘅環節都有講過好多保育嘅內容啦。譬如頭先我哋講點樣用科技嘅方法可以儲存咗或者保存到大夫第裏邊嘅一個建築嘅結構嘅資料，都係一啲保育嘅嘢。其實 APC 呢3個字倡議同埋實踐同埋保育咧，從來都係喺文化同可持續發展呢個關係當中咧，好重要一個鑰匙。咁今日嚟到最後一個環節咧，我哋講一啲翻去講一個同香港好有特色嘅一樣嘢。我覺得喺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嘅實踐同埋保育嘅元素喺度。咁大家都就算未睇過，都應該係聽過香港嘅神功戲，咁有多年嘅歷史，亦都係長期嚟講咧，喺我哋媒體裏邊或者我哋平時裏邊冇去過都會聽過神功戲呢個歷史出到嚟。咁戲棚佢本身係一個好可持續嘅建築啦。第二咧就係神功戲佢本身亦都係喺裏邊嘅內容裏邊，亦都係倡議咗好多，同埋人同天啊，同埋大自然啊，同埋神同嘅關係。呢度都係好接近我哋一個即係原始嘅我哋嗰個人同埋大自然嘅信仰嘅關係。另一方面就係保育呢方面咧，其實神功戲的確係喺度係香港好獨特嘅。咁我唔會喺度班門弄斧。咁我今日咧請到2位嘉賓。首先咧我就係請咗輝哥阮兆輝教授。咁佢其實係長期我應該咁講，香港而家喺粵劇界裏邊仍然可以有咁樣嘅知識同埋江湖地位，可以講到香港粵劇嘅表演嘅藝術嘅歷史同埋文化呢方面咧，應該淨係得輝哥呢一位。所以我同輝哥好多年嘅朋友都同佢喺藝術發展局共事過。咁今日咧邀請輝哥咧就同我哋講香港神功戲的過去、現在、未來。請輝哥。唔好信 Louis 啊，唔係剩翻我一個啊，剩翻好多人嗰種。咁就其實咧嗱，咁先講神功戲呢3個字咧。咁第一，我哋以前咧都俾人哋灌之以迷信嗰2個字。咁啊，首先同大家講咗，我哋唔係迷信，神功戲並不迷信。我初時做嘅時候咧，都覺得好似好玄妙啊嚇，即係何誕啊！我哋做呢個神體嘅。咁佢哋就搬咗個神喺戲棚嘅尾嗰度嚇，多數都係咁居高臨下咁樣。咁做下咧，我覺得咧，絕唔係做俾神睇咧，當然好多人睇啦，係嘛？咁其實最重要做俾人睇噶嘛。咁咧點解我話頭講咗話，我首先係想俾大家一個印象，唔係迷信先咧，因為神功戲係除咗
佢哋覺得啊，我哋何誕咁呢個慶節之外，最重要咧就係鄉情同埋族群嘅聯繫。而家仲有好多神功戲做嘅，即係唔係好多神功戲，而家仲可以做緊神功戲嘅，有啲咧係令你好感動。即係佢每年做，但每年咧全世界嗰啲人都翻嚟嘅，每年翻一次。咁當然佢有錢買飛機票至翻得嚟㗎，係嘛？咁即係真係好落力地入到去，大家一齊住5日至7日。咁嗰啲而家咁講起嚟好隔涉㗎，其實嗰啲地方教西洲已經係啦，係嘛？咁即係大家如果你哋入去嘅時候，你好感動嘅。佢哋係日日由朝食到黑，一路又唔停嘅，係嘛？你邊個人嚟咧？佢好好客，喂，坐低咗咧食嘢咁啊！咁呢個咧就係你慢慢你就感受到佢哋嗰個為什麼做神功嘅戲啊！咁同時咧，因為以前香港係漁港，大家知㗎啊！而家仲有冇人出海打魚，我就即係唔係好知，即係都有嘅，未必冇嘅啊！咁就真係少咗，一定係。咁但係佢哋仍然沿住嗰個習慣。點解我話嗰個迷信係其實佔好少部分嘅啫？你覺得佢哋好迷信，其實唔係。你如果去出海3個禮拜都唔見岸嘅，你冇個神喺你嘅心裏邊咧，我諗嚇都嚇死嘅。你唔知聽日會發生咩事，係嘛？雖然佢哋睇個天好準嘅，但係準唔準得過天文台，我唔知啊。問阿林生至知嚇。好準喎，真係喎。試過即係8號風球話個風嚟緊，咁嗰個主理嗰人話咧，唔使驚，唔嚟嘅，一定唔嚟。朝早真係冇嚟。個風係冇嚟嘅，唔知你周鬼咗去邊度？咁即係真係有啲咁嘅嘢，佢哋係好識睇咩話水係點啊，個天係點啊，星係點啊，啲雲係點啊，咁佢哋好知嘅。亦都咧，我試過一次咧，真係嗰個而家叫做龍捲風啊，佢哋叫做西北石湖㗎，係嘛？真係食下飯啊，即刻話喂，走啦，走喎，走去邊啊？走你知唔知跟住我走啦咁？真係走咗去避嘅地方。成張台面捲起啊！真係嘅嗱，我真係2次親歷其境。咁呢個咧就係話佢哋睇嘢係好準嘅，不過梗係準唔過嗰啲儀器探測啦，係咪啊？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佢哋嗰個所謂迷信係好有根據，亦都好值得係同情佢哋嘅，係嘛？即係呢個唔理佢信咩神啦，係嘛？咁咧，所以佢每年咧，佢對賀誕係一個好緊要嘅事。但而家咧，嗱我講所謂過去啦，過去咁我諗我都有資格講嘅過去啫。我哋出生嘅時候咧，3月23，即係天后誕呢個期係有5日嘅，連做5日嘅。大概有14台戲，香港9龍新界有14台戲。咁仲有一個規例咧，我哋3月23嗰個檔期咧。我哋嘅人工啊，演員人工可以加20%嘅。點解？多啊嘛，驚人搶咗佢啊嘛。喂，咁你我俾貴啲嘅，唔好走啦，係嘛？即係其實係咁解嘅啫。咁咧就有14台戲，我而家數唔出，但係有好多冇咗啦，而家已經完全冇咗。仲有啲咧，大家唔為意嘅，仲有大概3台度咧。你會喺邊啲地方做咧？喺躉船啊，3隻躉船拍埋，咁搭啲花牌喺度，咁就做戲啦。咁到底嗰啲人喺岸上睇啊，船上睇，你任你嘅啫，你明啊？你落嚟睇又得，佢躉船好大嘅，咁肯定個舞台範圍就好細啦，唔大嘅。咁有啲我哋有啲前輩咧，係特登唔接嗰個台期，即係神功戲嘅期，就等嗰啲船叫佢做。點解咧？因為嗰啲船用人唔使咁多嘅，即係幾個台柱就算啦。因為個個知道嗰度細啊嘛，
咁就算冇兵冇咩乜嘢都冇，都唔怪嘅啲人，你明唔明啊？係咁㗎啦，嗰度細係嘛？不如等得咁多人啦。咁於是嗰個咧做包家嗰個咧就賺咗好多啦。所以有好多人咧係等嗰啲戲做嘅，有大台神功戲佢都唔接，咁有咁嘅情況。咁而家咧可以話冇咗啦。咁嗰陣時我哋做天后誕嘅時候咧，就好多地方啲舞龍舞獅都嚇得你好驚嘅。咁咧佢其實就係凝聚咗一啲力啊，除咗鄉情族群之外，就凝聚咗一啲力，即係譬如每年嗰啲環炮啊。嗰啲即係嗰類嘅嘢嚇，咁嗰啲雖然你話舊時啲武館咧，我哋都見過打交嘅，唔係未見過，不過唔係日日都打係嘛，有時都好高興嘅真係。咁喺嗰個咁嘅情況底下，你覺得即係嗰個所謂點解要保留？即係你可以問我喎，咁點解要保留啫？而家有好多戲院㗎嘛，話你咪中意戲院啫，唔係㗎，唔係嗰回事嚟嘅，完全啊，佢就係嗰個族群同埋鄉情。嗰個感覺，個溫暖感覺係令到你好感動嘅咁有啲咧5年一屆，有啲8年一屆，有啲10年一屆，最高紀錄係60年一屆。我做60年一屆嘅時候問佢上一屆邊個做啊？冇一個人知。你問我，我問你，問到結果，咁你哋冇檔案記錄咩？佢係因為打過仗。所以所有記錄都冇清啦，好可惜嘅，好可惜嘅咁於是我哋就問到你60年前邊個做？咁就呢啲咧其實唔少嘅。不過頭先我聽到咧其實我荔枝窩我知道係邊度啊，我亦都知道咩有嘅，應該舊時係有戲做嘅，有嘅，但係並不年年打醮。係有戲做嘅，但係幾時至打醮啊？係咪10年㗎？係啦，9年啊？係啦，即係所以咧，有啲地方就係咁，有啲地方咧就係10年一次。不過做一次之後咧，佢仲有個後續嘅，有個叫戲尾，咁啊下一年又早做咁。有啲咁嘅情況嘅，好似塔門啊、吉澳啊嗰度咧，係有類似咁樣嘅時候發生。咁到底為什麼我哋唔知嘅？咁最試過咧，最興盛的時候咧，古洞村知道邊度啦？大家古洞係試過2台戲一齊做。大家成日聽有個名詞叫做打對台㗎嘛，真係打對台，2個戲棚對住做，真㗎，2個戲棚對住做。咁咩叫打對台？就係你呢邊悶啊，啲觀眾唔中意啊，走咗個對面噶啦嘛，咁就死咯喎，真係醜咯喎，你明嘛？咁於是大家都好落力做，咁試過嘅，但係試過1年嘅啫，即係我出身見過一次，就係真係打對台做嘅。咁2班都係天頂巨班嚟㗎啦，我就唔記得咗邊班，其中一班我有份做嘅，但係自己都唔記得，好多10年前啦，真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以前嘅神功戲，唔止天后誕嘅喎。而家好多地方咧，我哋稍稍有記憶就話：咦，點解嗰度冇戲做啊？咁筲箕灣年年譚公誕做嘅，以前年年做喺個球場，即係電車總站出嚟嗰個球場仔。咁而家冇咗啦，冇咗好耐啦。咁即係話好多地方咧，我哋未必記得啊，即係未必記得話嗰度本來有嘅，而家冇咗。而家咧大概係得。每年係咪20零台啊？每年得20零台，舊時咧，我諗起碼都70-80台啊，起碼都70-80。即係我唔敢拗話一定幾多，因為我唔係做調查，唔係嗰啲即係搞資料嘅人嚇。咁我咧自己就覺得嗰個年代嘅氛圍，大家對神功戲嘅睇法係嘛？咁個個即係一到將近做嗰個區已經好熱鬧噶啦。喂，幾時做戲啊？話咩咁？咁而家咧就唔知城啊鄉啊嗰啲溝亂咗啦。咁我哋就試過做到咁上下，俾差人嚟警告要收檔嘅。啲人話你嘈住佢咁。以前唔係咁，你嘈到通宵得噶嘛，係嘛？佢想你嘈多啲添噶嘛。
而家就唔係啦，因為唔知係咪城市人入去搞亂檔，搞到打電話報警咁係嘛？咁即係呢類咁嘅嘢咧，我就係即係我自己都身歷其境嘅嚇。咁其實我自己係覺得唔係話必須每個地方一定要保留翻嗰個神功戲，但係如果佢喺鄉情同埋族群裏邊嘅聯繫，我覺得保留神功戲係一件好事，唔係一件壞事。咁到今日為止咧，神功戲係少咗好多。為什麼呢個咧？亦都係話有人話時代轉變，其實係時代係轉變咗，但係流行嘅嘢興起咗，唔係而家至興嘅喎，幾十年前興嘅咯喎。電影、電視、時代曲、歌舞，幾十年前興嘅，點解嗰陣時神功戲仲有咧？點解而家會冇咗？但而家就係一樣嘢咧，嗱，好多人係脫離咗鄉村，出咗去城市。有啲地方咧，佢改建乜嘢地方？即係呢啲地方要改建啦，咁啊成等就搬晒出去第度，甚至就算你搬翻鄉村，佢都唔再翻嗰邊啊！你明唔明啊？咁新嗰邊又冇神功戲，咁咪冇咗咯。好簡單嘅啫，其實。咁有啲地方咧就越做越細嘅，點解啊？冇地方。但係咪真係冇地方咧？我懷疑緊㗎。我懷疑緊啊，即係冇人特登去搞，咁咪冇地方咯，係嘛？咁啊，仲有個咧，就我係親耳聽、親眼見，但係到底係咪事實咧？喂，你好似親眼見住都話唔係事實係嘛？就係鯉魚門。鯉魚門舊時咧有台好大嘅神功戲嘅，但係佢好似唔係做正3月23，佢都係天后誕，即係佢費事同人爭旗啊！你明唔明啊？咁咧好大嘅嗰台神功戲，任何大老官都做過㗎啦，就騎住海嘅，個棚喺天后廟對住騎住海出去嘅。咁後來咧，因為滘西洲試過個棚歪咗，跌咗好多氣箱落海，所以政府就唔准再騎海搭棚。咁呢個咧係另外一個條例嘅，咁都啱嘅，即係大家話喂危險啊咁。咁但係一唔騎海咧，嗰度冇埞搭咯。咁唔騎海之中咧，佢哋將嗰個少少範圍咧，仲做埋一啲咩兒童遊樂場啊，有啲滑梯啊咁。好啦。咁咪大家冇埞做戲啦。咁冇埞做戲，你知啦，每個鄉其實冇埞做戲，佢哋會諗計噶嘛。而家我哋見好多地方啊，譬如三聖村嗰邊啦，下村嗰邊啦，次次你去到可能個戲棚唔同地方嘅。喂，今年喺咗呢邊喎咁嚇，唔係，嗰度有個停車場用得啊，即係例如係咁啊。咁鯉魚門咧，據我所知咧。因為舊時有個啲領導人咧同我哋好熟，後尾佢都即係唔搞呢啲嘢，咁佢都同我講，有人倡議咧就喺海鮮酒家的停車場啊，鯉魚門海鮮酒家出邊嘅停車場好大噶嘛，喺停車場做，咁啊結果咧，嗱呢樣真定假我唔知，我冇睇住，結果咧就話個神唔肯出嚟啊，佢哋掟杯啊。咁啊唔知啲人唔肯做啊，定係啲神唔肯做啦？嗱呢個不得而知啊，一個神啊同我冇電話嘅，溝通唔到嘅係嘛？咁係咪啲海鮮酒家驚你哋壓咗成個禮拜？唔知成個禮拜㗎，你搭棚咁啊，搭棚拆棚，咁就好長時間啦。咁你啲人咪冇埞泊車咁啊，冇生意啦係嘛？可能係咁都唔定嘅。咁而且咧搭住佢又要捐錢㗎嘛，可能係呢啲問題，但我估嘅咋，對唔住。如果有人做海鮮酒家嗰啲就唔好怪，我哋估嘅啫。咁咧，而家咧有好多地方已經係真係冇咗個神功戲。例如葵涌舊時上山嗰度都有兩台㗎，即係上山嗰啲區啊都有兩台嘅嚇。咁而家整下冇咗台，整下冇咗台。咁亦都有咧，嗱舊時咧就共融到呢有啲棚咧，一搭咗個棚之後咧，就潮州戲、福佬戲。廣東戲係每人做幾多日咁樣嘅嚇，咁而家仲有冇咧？我都唔係好知，可能有都唔定啦，我唔敢講嚇。佢唔請我就唔知㗎啦，係嘛？但係大致上咧都係少咗。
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有啲老人家係好熱衷，係好肯四圍捐錢啊！即係勸捐，唔係捐錢，即係佢勸捐。我哋揸住嗰個叫元寶，即係四圍，哎呀乜哥幫幫手啊，簽簽咁啲鋪頭肯定簽嘅，舊時嚇。咁但係咧，啲老人家到老咗啦，啊或者行動唔方便啦，咁冇出嚟啦。後生嗰啲咧，佢覺得唔知點解嘅，好多人覺得勸捐咧就要面皮好厚先得，你明唔明啊？人哋擰下個頭咁，你又好似好冇癮啦，係嘛咁所以咧，一路後生嗰脱咧，就慢慢逐漸咧，冇人肯去嘅。咁你嗰個人未必唔捐嘅喎，但係你冇人去啊嘛，冇人去咁啊點捐咧？無端端係嘛？咁所以呢啲咁，由於呢啲咁嘅情況咧，好多地方咧就冇咗神功戲，就話啊捐唔到錢啊咁。你捐唔到錢梗係做唔到噶嘛，係嘛？咁仲有一樣嘢咧，而家話冇咗啦。舊時試過好多財神功戲咧，就俾啲後生搞，啲後生一接手咧，就結果做咗時代曲歌台，都係慶祝啫嘛，點解唔得啊？我哋唱時代曲慶祝啦，係嘛？點解唔得先？慶祝啊嘛，係嘛？咁我又照上香照咩㗎？但係我唔做神功戲啊，唔做大戲，我做時代曲又試過嘅。咁又試過，即係有啲老人家反對，都試過出過事嘅，即係大家都拗撬得好大。但係後尾咧，佢又唔做時代曲，又唔做神功嘅，結果係冇咗，即係冇咗嗰件事。咁呢啲咧，其實喺嗰個鄉情嚟講，我覺得可惜。但係又唔好忘記呢幾十年裏邊咧，香港嗰個變動實在好大㗎。有啲地方真係成條村遷徙咗，起過啲新屋，其他人搬咗入嚟啊！咁佢嗰啲人凝聚唔到咯，係嘛？咁呢個咧都係我哋而家見到發生嘅事啊！而家仲見到發生嘅事啊！咁譬如茶果嶺都係嘛？咁而家都起好多房屋啊等等咁嘢。咁到底第日保留到佢嗰個鄉情啊、族群啊嗰啲咧？我哋不得而知，或者有啲搬咗去第二度就唔翻嚟嘅嚇。展望未來，即係我哋而家就講咗話，即係比較暗淡啦，同舊時比起上嚟就真係蚊比牛比啊！好啦，試過一年嗰陣時係所有戲院都度唔到期出嚟做大戲，呢個好奇嘅現象。不過我唔使呢度細講啦，好奇嘅現象啫。啲政府會堂啊未起，即係未起到咁多啦，都係間大會堂。其他啲戲院咧就連咗線啊，即係譬如粵語片又好，西片又好，咩又咪連晒線。啊，有啲係拆咗。咁於是咧，成年裏邊絕無僅有地唔知做過幾多日，真係喺戲院做。咁成行人咧就靠咗神功戲過活啦，係可以養到一行。當然仲有啲咧。就唔係神功戲，不過係搭棚戲。大家唔知記唔記得？有好多地方咧，即係譬如佐治公園，即係佐敦道。而家個佐治公園好細嘅咋，舊時好大嘅嚇。咁佢搭棚就話街坊會籌款嚇。咁呢啲咧都係我哋一個收入嚟嘅嚇，有咁嘅情況。咁於是就靠呢啲棚戲，連神功戲，連搭棚呢啲戲。就養活咗一行人，咁個為數都唔少㗎嚇。咁將來咧，其實我哋希望乜嘢咧？我哋希望繼續保留返有神功戲，係咪就係因為戲班人食飯咁簡單咧？其實唔係。而家好多劇院好多嘢啦，係嘛？而家唔係話冇神功戲就冇得做啦，唔係啦，係嘛？但係我哋倡議翻，希望有翻神功戲，就係話嗰個鄉情啊，仲有好多我哋應該見到嘅嘢，即係例如個戲棚。如果你話冇咗個戲棚，我哋就其實好心痛嘅，係好難學習的一回事。但係而家仲保留到，香港保留到，
但係其他地方是否保留到咧，我就唔知啦。完全冇任何嘅信息。咁仲有外國保唔保留到啊？外國梗係唔係揾竹搭啦。好啦，有啲地方係想揾竹搭都冇啊。北美洲冇竹，北美洲冇竹㗎。咁即係你話點咧係嘛？咁我哋戲棚呢個當然啦，有人傳說話，甚至乎係魯班師傅發起嘅，佢創出嚟嘅。咁呢個我唔知咁鬼遠嘅年代係嘛？邊度知係咪真嘅咧？但係搭棚都係一件非常有藝術的事件，所以咧戲棚係我哋應該保留，絕對應該保留嘅事啦嚇。咁神功戲嘅展望，我只係希望咧，即係政府可以做一啲嘢。點解啊？仲要快喎，仲要快，因為我正話所講嘅嘢咧，一路發生緊啊！即係話整下啲老人家走咗啦，冇人理嗰樣嘢啦，啲後生嘅就唔肯去四圍勸捐啦，慢慢嗰度冇咗，係每日仲發生緊嘅。咁而家咧，淨得嗰夜零台神功戲，咁日日發生緊呢啲事，嗰夜零台都好快就冇啦，係咪啊？咁我自己覺得咧，如果要所謂保育一啲鄉村嘅傳統，要保育一啲真正嘅可延續嘅嘢，係咪政府首先都要挽救咗一啲瀕危嘅神功戲？有啲咧唔使挽救嘅，因為佢年年做緊，都仲簽到好多錢啊！嗰啲唔使挽救。咁有啲真係地區啊，或者人口少咗啊，或者任何嘅問題發生喺嗰度身上嘅咧，我都希望政府真係諗個計。其實保育呢啲嘢唔係使好多錢嘅，即係喺一個正常嘅一個框架裏邊，係嘛？咁因為佢仲可以賣飛噶嘛，如果你有嘢做，佢仲可以賣得飛噶嘛，係嘛？即係你唔好當佢乜嘢啦，唔好當佢話我蝕緊㗎，唔係㗎，唔係蝕緊㗎。雖然嗰啲券咧就唔係叫戲飛，叫香油券。咁香油券都係入咗個袋嘅啫，係咪啊？都係錢嚟噶嘛，香油券唔係唔使錢噶嘛，係嘛？咁所以咧，喺我自己覺得咧，希望政府或者有心人，如果要保育所謂城郊共融嘅等等嘅嘢咧，呢樣嘢都係其中我哋應該起步噶啦嚇，應該起步咧。如果唔係咧，整係得翻兩台，全香港得兩台，都唔知保育邊台好噶啦，係嘛？咁希望大家諗諗啦嚇，即係各有各希望諗個計出嚟。我知道呢度好多人好多計嘅，多謝大家。多謝晒輝哥。喺我今日策劃呢個環節嘅時候咧，我除咗想請輝哥之外咧，我仲想請另一位咧，就係近年嚟我認識嘅學者嚟講咧，就比較多跑神功戲嘅。我好多時有啲外國嘅朋友嚟，或者其他朋友嚟，哇，想問我邊度幾時有戲睇咧？我多數都係揾佢嘅，多數都係揾阿蔡生嘅，因為我見佢咧就係其實咩地方都去嘅。即係一啲廣東大戲啊，或者係一啲其他嘅劇種嘅戲啊，或者其實佢對一般嚟講香港嘅各種嘅非遺嘅情況咧都好關心。咁我覺得咧蔡生可以俾到另外一個角度嘅一個睇法，睇到香港神功戲嘅將來嘅可持續發展係點樣。不如我哋請蔡啟剛先生。你好似有本新書出嚟喎嚇。多謝 Louis 邀請啦。阿 Louis 話佢要推動咩文化可持續發展，佢話咁佢唔知早兩個月同我講，11月有個 conference 大家有100位嘅啫喎，咁得啦，唔緊要啦，到時我做家庭觀眾啦。跟住大概1個月前，喂，佢話你嚟講一節啦，咁佢叫到冇得推噶嘛，咁做夠現場觀眾咯，咁好高興同埋阿輝哥同台啦。佢點解會叫我嚟咧？就係因為咧佢頭先都講一啲啦。因為我係大概20年前咧開始去考察戲棚，咁咧就咁呢個2006年咧係我嗰陣時都未做呢啲非遺工作㗎，我2008年先開始轉型，咁有個機會就第一次入到個戲棚後台啦，
咁啊，所以呢個紀念啦，2006。跟住我10年之後咧，就去影翻張相啦。咁出年我又去影一張㗎啦嚇。咁呢度20年前嘅呢個嚇，係咪都差唔多係嘛 ？OK 啊嚇。咁啊，相對於輝哥，梗係70年藝齡，我呢啲爭咗50年，就所以都要講新嘢嘅啫。咁喺 Louis 個定義神功戲咧，就其實佢就差唔多等同咗係神功粵劇嘅。咁但係神功戲咧係民族活動之中嘅酬神演戲嘅方式。咁頭先阿輝哥都講過啦，以前咧係叫迷信㗎嘛，而家內地都已經OK 咗㗎啦，即係以前叫做咩啊？封建迷信嚇，而家冇呢樣嘢㗎，而家係非物質文化遺產裏邊咧嘅民族活動嚇，即係迷信已經民族已經係取代咗迷信㗎啦。咁係呢啲即係賀誕啊、打醮呢啲係可以通行翻㗎啦，冇問題㗎嚇。咁除咗係呢個神功粵劇之外咧，其實香港咧就會有呢個潮劇啦、潮州戲啦，通常係盂蘭勝會啦嚇。咁頭先講阿輝哥嗰個福佬戲，即係海陸豐族群，香港都仲有啲嘅。不過因為大家在座係廣府為主，所以唔係咁熟悉啦。咁另外仲有2種手托舞粵劇嘅，不過好可惜剩翻一團嘅啫。咁就係嗰團冇埋咧，就真係香港冇。不過佢原內地係仲有嘅嚇。咁個手托舞粵劇同埋呢個鐵尖舞潮劇，咁咧就所以咧就神功戲咧，其實咧係有其他劇種嘅。不過我哋今日就集中講翻呢個神功粵劇。咁Louis 咧就亦都推動咗我咧，我唔知推動文化持續發展，佢推動埋我嘅研究嘅持續發展啊。咁咧就以前我啲前輩咧就係神功嘅論述啦。咁咧我自己大概喺睇下先呢本係2019年出嘅。咁咧就我自己咧就用一個非物質文化遺產嘅文化空間 cultural space 嘅框架咧去睇呢個神功呢個戲棚文化啦。咁啊推薦一步啦。咁Louis 咧就又推我一步啦，又要係將呢個戲棚文化咧又推展到係連結呢個可持續發展啦。咁咧佢就話俾我聽咧，就係喺呢個 SDG 11下邊咧有個11.4啊，就咁樣嚇好，因為目標咧係好概括嘅啫。咁總言之就大家加強繼續保護呢個世上嘅文化遺產或者自然遺產啦。咁點解Louis 咧會揀呢個粵劇咧？因為咧粵劇咧係入咗聯合國咧，即係個人類非物質遺產代表作啊，係香港暫時最高級別嘅項目啦。咁咧而粵劇之中咧神功粵劇，即係喺戲棚做嘅酬神嘅粵劇咧，佢亦都保持到傳統粵劇嘅傳統，譬如有啲例戲啊。嗰啲咧係戲院唔會做嘅嚇，咁仲有佢哋戲班嘅運作都係啦，咁所以係保存咗傳統啦。咁頭先輝哥亦都有提過咧，就係咧佢舉咗好多例子，即係話譬如唔同嘅鄉村咧就可以透過呢啲民族活動嘅神功戲咧去維係佢哋嘅鄉情，咁亦都有個社區凝聚啦嚇。咁啊，所以 Louis 咧，我估計佢點解會定呢個神功戲做一個其中一節嘅主題咧？我諗都係咁啦。咁呢張咧就係舊年大澳嘅侯王誕嘅海報嚟嘅嚇。咁你哋係因為咧佢係其實咧神功戲咧係當地嘅活動嚟㗎，所以你哋唔係話喺呢個高山劇場啊你哋會睇到啲宣傳咯。所以佢哋係當地呢啲神功戲嘅，佢哋叫戲橋啦嚇，就市面上係你哋唔會睇到㗎。咁我就用一個最新嘅例子去講啦。咁大澳嘅侯王誕嗱，佢搭棚做戲啦呢度嚇。咁呢度做緊嗰啲傳統嘅仙居大眾子啦。咁咧佢會咧係嗰個戲台咧一定咧有條通道咧係直接大門口咧。如果冇位喺間廟前邊搭棚嘅，咁就佢會請個小神像出嚟咧，就另外搭一個神棚對住嗰個戲台，跟住咧個神像係可以直視到個戲台，咁就為之神功戲嗰個原則咯嚇。呢度係傳統嘅大澳嘅
棚氣啦，神功棚氣啦。咁你記住呢個影像啦嚇。大澳咧係一個水鄉嚟嘅，佢以前咧係即係漁業為主啦。咁而家就漁業式微啦，但係有啲咧就搬咗去出邊住嘅。咁咧就點樣維係康情咧？就係咧每年呢啲河誕嘅，因為你老實講，因為你淨係翻嚟拜神咧就好快嘅啫喎，基本上嚇。咁拜完咪贏咯，咁你就有戲睇咧，有飯食咧，咁就個凝聚力會強好多咯嚇。咁所以就嗰個神功嘅粵劇咧就有個凝聚力喺度啦嚇。咁大澳咧佢亦都有佢嗰個特色嘅。咁呢度咧就係咧嗰個佢有個國家級嘅非物質遺產咧，就係嗰個大澳端午遊涌啊。咁咧就每逢端午節咧，就有3個神艇啦，咁其中最主要嗰隻咧就會拎載住猴王嗰個神像咧，即係喺個猴王廟請完神之後，帶個神像咧就遊涌去到驅除一啲唔好嘅嘢啦，咁令到嗰個水鄉係水陸平安啦，係咁嘅意思啦，大概。咁呢個案例就特別啦，特別係要拎出嚟講嘅因為咧，啱啱呢個係特例啦嚇，特例係有啟示嘅，但係就唔係一定會，就算佢大澳出年咧做唔做得翻咧都唔肯定。咁其他嘅地方咧有冇咁嘅條件做咧，亦都唔肯定。但係呢個特例係好特別嘅。咁咁啱咧，就係啱啱過去嗰年咧，啱啱呢一年咋，就係閏6月，咁咧就變咗係有2個猴王誕。咁通常咧人哋咧就係正第一個咧就賀誕之後咧就完咗事啦。咁佢呢度咧佢係第2個閏6月咧，佢就特登咧係同個劇團合作咧，就再做多次嗰個神功戲。咁佢就咧仲咧特別係咧，佢係揾咗編劇咧就翻佢個地區特色，即係嗰個因為佢嗰度猴王廟叫寶珠潭啊嘛嚇，咁佢攞翻呢一個寶珠潭咧去做一個主題，咁咧就創咗一套神話劇啦。咁另外咧佢就會搬演翻佢大澳嗰啲特色，除咗係地方嘅特色之外咧，頭先你見到嗰個大澳端午遊涌咧，亦都搬上去嗰個粵劇舞台嗰度嘅啊。咁甚至乎咧，你如果記得翻前嗰幾個 PowerPoint 咧，係個神棚係喺竹棚嗰度噶嘛。咁如果搬咗去劇院咧，佢就請個猴王嘅神像咧，就喺呢個戲曲中心嗰個4樓一個大堂嚟㗎。咁本來應該可能係搬埋去劇院嘅，不過可能佢後邊咧唔夠位，咁所以就搬咗喺出邊啦。咁唔緊要嘅，神係對住有神力就係一定睇到㗎啦嚇，咁冇問題㗎嚇。咁總之喺度就得啦嚇。咁咧就佢其中一幕咧就搬演翻嗰個大澳端午遊涌，即係就咁睇到嗰張 PowerPoint 嗰個喺度水道嗰度咧。嗱，咁呢個演對唔住啊？播個片先啦。呢個演員咧係扮猴王嘅，佢坐上去個神艇，坐到喺龍舟神艇嗰度。咁呢個寶珠潭啦，呢個係猴王古廟啦。
咁佢將嗰個國家級非遺大澳端午遊涌咧，就用咗呢個幕呢一幕咧去到做啦嚇。咁佢仲有時間係唔講咁多，佢仲有其他嘅將佢侯王啊、大澳啊嗰啲特色咧擺入套劇嗰度嘅。咁譬如呢個突顯嗰個寶珠啦，咁最後尾嗰個完場嘅時候咧，就係呢個畫面啦啊。咁呢一個係一個良性循環嚟嘅。嗱，本身咧，如果係原本咧，佢喺嗰個大澳搭棚做戲咧，咁佢每年都會做啦，咁係可以凝聚翻嗰個社群啦。頭先有提到嗰個點樣維持啊？點樣攞呢個收入去維持嘅？咁呢度因為度地方都有啲唔同啦。咁呢度咧，佢話俾我聽咧係咧香油錢、香油贊助。咁個搭棚做戲同埋體育中心咧係賣飛嘅，就算村民都要買。咁另外咧，本來因為漁業未釋圍之前咧，呢兩樣咧係夠皮嘅。但係咧，漁業釋圍咗之後咧，佢哋就而家要搞埋競投福品，即係有啲花炮嗰啲長虹啊乜嗰啲咧，佢會競投福品。咁另外咧，亦都要揾贊助。嗱，呢度有個場揾啦。佢有個贊助名單嘅，都有成廿間公司定乜嘢嘅。咁可能有啲未必同嗰個，有啲咧未必同嗰個即係有啲未必係個鄉民嚟嘅嚇。咁佢今次咧能夠咧做一個新嘅嘗試咧，搬咗去個中心咧，咁咧就嗰個更加凝聚到佢哋嗰個內聚力啊，因為佢啲鄉民咧，去喺中心睇，佢覺得我哋大澳咧侯王咧有一套原創劇喎，跟住咧喺個中心一個咁殿堂級嘅表演場所喺度做喎。另外咧另一方面咧，亦都可以咧，因為佢當一套新劇咧喺個中心咧，啲外人會要買飛去睇嘅。咁我問過咧，佢話咧。大概咧嗱下邊就坐滿㗎，上邊樓上咧就爭少少。咁咧就鄉民同埋呢個外人咧嗰個票房咧係一半一半嘅，即係話咧佢能夠咧係將即係吸引到外人咧去買飛睇咧而增加佢收入。咁呢個就係雙重效咧，就令到可以希望令到可以咧佢良性循環咧，就年復一年咧，咁有收入去維持翻佢呢樣嘢咯。咁我亦都問過咧，咁你套《寶珠奇譚》咧，出年會唔會喺戲棚嗰度再做啊？因為出年冇閏6月㗎啦嘛，咁我就翻去原本戲棚做一次。咁我哋話度緊，因為咧個棚咧同嗰個劇場咧個條件係有差距嘅，但係佢哋呢台係呢個主會嘅主持人啊，同埋個戲班好有心去做咯。咁所以我最後尾都係呢度佢係今年戲棚臨完嗰陣時咧就係做個大合照，呢度咧就係《寶珠奇譚》臨完做個大合照。咁我想突顯翻就係咧如果係有心做嘅，個主會有心做，個戲班係有心做嘅，而係大家凝聚翻咧係有未來嘅。OK。好啊，我哋做一個討論啦。阿蔡生留翻喺台上，我請阿輝哥同埋阿蔡生去。我問兩個問題，跟住睇下台下有冇觀眾想問問題啊？輝哥坐中間。冇，你坐中間。輝哥坐中間。你主持喎。輝哥坐中間。要堅持嘅嚇。我坐中間，啲子彈會穿過。係，我想問輝哥一個問題先嚇。咁你覺得政府要做啲嘢，政府可以做幾多嘢咧？政府係唔係？因為我幾個月之前我帶個朋友去都係睇下棚戲咁樣咯。我見到其實都有一啲政府有啲資助喎。因為而家粵劇佢除咗係一個演藝或者藝術活動之外咧，都係非遺嘅。咁我見到佢都陸續有一啲資助落到出到嚟。咁係唔係
如果我喺遲啲喺北部都會區，咁我有一個起咗一個地方專做神功戲嘅戲院，叫佢做神功戲戲院，咁嗰樣嘢仲係唔係神功戲咧？咁樣如果喺嗰個地方我起一個戲院嚟做呢件事，咁你唔好做棚啦，咁我就你繼續喺嗰個鄉或者村就喺嗰度做啦。咁你覺得嗰樣嘢仲係唔係嗰件事咧？如果講係一個節日啊，嗰類嘢咧，就梗係唔係嗰件事㗎啦。因為你諗下北部區佢個橫跨幾遠，係嘛？咁你呢邊係古董，嗰邊係元朗，係嘛？如果全部去晒一個場嗰度做，應該我諗就，如果將所有神功戲集中咗一個場做，我係覺得會實行唔到嘅，因為嗰唔係鄉情啊嘛。係嘛？又唔係族群啊嘛，係嘛？咁就但係你話有一個場所係長期的去研究神功戲啊，收藏一啲嘢啊，係俾遊客睇啊，或者俾本港人士去睇。咩叫神功戲咧？我去嗰度就會睇到㗎啦。不論有冇神功戲做嘅時候，我喺嗰啲地方咧睇到資料，又睇到某啲場景。我諗咁咧就係好嘅。所以嗰個場合咧，即係嗰場就唔需要話到2000人啊，嗰啲千人嗰啲啊。咁舊時即係講戲棚嚟講，下村有個棚，以前係8000個座位嘅，講出冇人信。元朗下村係啊，我舊年都有去睇喎。佢舊年縮細咗，已經細咗，因為地嘅問題嚇。我做過2屆，我做過3屆，sorry， 我做過3屆。佢10年一屆㗎嘛。係8000㗎嚇，咁我問佢點解咁多人㗎？點解要8000個位啊？佢話你知唔知以前係原來下村係管到出荃灣嘅，下村管到出荃灣嘅。佢話你話一條鄉我預300個位200個位俾佢啫，我都要咁多錢，就咁。好我都問下蔡生，我覺得係你話俾我聽先，我先第一次知道原來有神功戲，仲係大澳咁遠搬到去戲曲中心做，連個神都運埋出去戲曲中心嚟到做，呢個都我真係未聽過咁嚟到做。由你角度嚟到講，如果你覺得，如果我講問假設性問題，咁如果呢個係一個趨勢嘅話，你覺得會就算係咁樣做，如果係咁樣做咗，其實算唔算凝聚到鄉情？我嘗試答啦嚇，呢個係特例嚟嘅嚇，會唔會再發生唔知嚇，咁但係我覺得係應該拎出嚟同大家去講下咯。佢譬如大澳呢度咧，佢出年就即係好似原本咁啦，都喺大澳做棚戲啦。咁我覺得佢哋可以繼續咧做因應翻佢哋，唔係求其做到新劇，好似我哋今次咁咧，用佢哋地區特色去做到新劇，未必有可能其他地方佢唔能夠有咁嘅資源條件，但係可能某一啲節有唔係全套某一節去做起，咁先凝聚咯，就唔係求其做到新劇咯。咁因為咧我都請教輝哥。可能有啲外人咧，佢會覺得，喂，你又係神功戲，又係做嗰啲戲，咁佢唔會特別去睇噶嘛。但係如果你某一個喺嗰個地方，佢真係有一晚係做新劇嘅，咁應該都會係吸引到啲外人。而嗰個新劇係有地方特色嘅，亦都能夠令到當地人更加自豪咯。咁其實都可以吸引到人嘅，但係是否能夠真係推廣到咁多宣傳啊？最主要就係有冇人知你做得㗎，係嘛？咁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如果宣傳到，我相信，因為點解咧？因為每個演員咧其實係有戲迷嘅嚇。咁有啲人我唔理你做咩嘅，總之係佢做我睇㗎啦咁噶嘛。嗰陣時係咁樣嘅。咁整下咧，就如果你話有套新戲，咁都係其中一個吸引點嚟嘅。我覺得都唔係問題嚇。我可唔可以俾一啲我自己嘅意見？因為我都想問你啊，因為我覺得睇神功戲，你唔係為咗睇戲，你要睇嗰個整個祭祀、整個文化環境先至得嘅。個文化環境包括戲棚啦，包括佢附近嗰個
廟啦、神啦，點解喺嗰個地方做咧？點解要起個咁樣嘅棚咧？同當地嘅經濟民生同埋記憶完全有關係。即係我哋啱啱喺上一節叫人入荔枝窩咁，跟住下一節就話：咦，原來神功戲都可以租戲曲中心嚟去做。我覺得好似有啲價值好似有啲亂都唔定。咁我將個問題交翻俾在座嘅朋友，尤其是我見到星星局長仲坐喺度啦咁樣，即係由城鄉共融。城鄉共融唔係撈亂晒啊嘛，咁樣城要做啲乜嘢，鄉要做得乜嘢，即係你唔係山卡拉就唔係鄉嘅，你係要遠先係鄉㗎啦。如果你真係要所有嘢都喺市區做，就人都搬晒去市區，咁鄉仲用嚟去做啲咩咧？咁樣，咁我諗呢個，因為尤其是今日都係最後一節，我諗我哋無論係上晝嘅討論或者係下晝嘅討論，多多少少都討論過頭先我所講嘅一啲文化同一個社會裏邊嘅文化嘅可持續嘅發展嘅關係啦，同埋嗰個可持續發展嗰個鄉情嗰個文化空間係點？我哋下晝都講咗好多，咁我想睇下台下嘅觀眾或者係在座嘅朋友有咩意見嚇？如果我冇點名嘅喎，不過都星星局長就舉咗啦。講先，你講先。哦，好。跟住局長係。係好多謝各位分享啦。咁同埋今日即係一路聽啦，即係如果你話神功戲真係搬入戲院，我覺得真係完全唔係嗰樣嘢咯，真係。因為即係正如先頭咁樣講，咁除咗即係。即係唔 repeat 嗰啲啦，咁但係咧，我諗緊嗰個可持續性啦。咁其實有，譬如今日晏晝好大開眼界，就係原來荔枝窩啊，即係呢啲都有咁多嘢做緊。會唔會政府亦都有一啲嘅資源，未必會做到即係所有嘅棚戲、所有嘅地區。咁但係起碼俾到多少少嘅資源，可能我哋做一啲被帶入學校啦。即係其實神功戲裏面亦都有好多例戲，好多嘅習俗喺裏面。咁可能會分開幾部分啦。即係譬如啲例戲啊、祭白虎呢啲，其實已經好難可以再睇到。咁當然有譬如祭白虎呢啲，亦都唔係咁方便去拍佢出嚟。咁但係始終喺個文化保留或者係一個嘅再之後再做研究嘅咁例戲嗰啲冚爛排場戲，呢啲已經係。真係要揾資源去拍晒佢出嚟，做翻啲口述記錄。咁我可能我唔知會唔會漏咗，即係而家即係其實係唔係有人做緊啦？咁第二就係其實無論係小學、中學，其實對於我哋成日就話文化保育，跟住就係香港將所有保育得嘅嘢就拆走佢，然後就搬咗去第二個地方。咁即係變咗喺嗰個即係好似自己都唔知自己想點嘅時候。咁即係呢一樣可能真係值得大家去再反思咯。咁同埋嚇，即係多啲學教育嗰邊咯。我想補充少少先啦。呢個例子都係好嘅，即係雖然嗰個反應可能兩極啲啦嚇，你又覺得錯亂啲嘛。咁我補充一點就係咧，其實咧個搭棚同請戲班咧係兩個支出嚟嘅。咁有啲地方咧，其實咧佢已經係搬咗入去社區會堂嗰度做神功戲㗎啦。你哋寧願係話佢搭棚少咗可能一半或者3-4成開支，而保留到做神功戲搬咗去社區會堂，定係話完全冇咯嚇？即係呢個搬入呢個去喺中心個例子係特例嚟嘅嚇，唔普遍嘅。咁但係有個別少數咧已經搬咗去社區會堂嗰度做神功戲㗎啦嚇。我補充翻呢點啫。好啊，仲有一位星星局長。阿輝哥、蔡生你好，咁我都有緣分咧，就喺90年代初咧開始業餘去研究呢個戲棚嘅，同中大嗰啲教授。咁啊，最近亦都喺上年年底啦，都參觀咗呢一個廈村10年一次嘅打醮。咁啊，講長話短説，咁問題就係話北部都會區咧係一個機會啊，都係睇下機會。而喺北都裏邊咧都有至少我覺得有2大類嘅戲棚。一類就有輝哥講，原來廈村嗰個咧，我理解係全港最大，應該係全球最大係嘛？
唔敢講全球嘅，第度唔知有冇喎，第度就我哋冇資料啊。你留意下，而家搭喺錦田搭緊嗰個啊，錦田搭嗰個係相約嚟緊嘅，今年嘅。佢上嗰年錦田10年前咧，佢申請過健力士嘅。係錦田有幾大知唔知？咪住，錦田以前係唔夠下村大嘅。總言之，佢上一屆申請咗健力士啦。但係咧，佢都係其中一個香港少數嘅大氣棚之一。係，其實下村同錦田嗰兩個應該係數一數二啦嚇。咁11年前下村嗰個咧就係6400人嚇，咁啱啱同阿彭佬傾過。最近嗰個就因為地方冇遇到，剩翻得3000幾人啫咁樣啊，有錢都起唔翻咁樣。咁但係喺北都嘅規劃之下咧，係有機會咧可以同政府傾咧，預留一啲土地係可以多用途，亦都可以做翻呢樣嘢。所以有個啲係空間規劃。第二個就係話另一類客家村啦，例如吉澳啦，吉澳今年年底會再打醮啦，10年一次，跟住再過多2-3年到就荔枝窩再打醮嚇。咁佢哋都有一個問題，就係反而係個財力問題，係啦，即係啲村民老咗啦，係嘛？本來就賺錢嘅，而家就老咗或者咁樣。想問大家個點樣睇呢個北都嚇？喺你講呢兩個情景之下，大家點樣能夠即係話有個可持續性喺度咧？想睇下大家兩位嘅高見，多謝。輝哥今晚要演戲，咁我等輝哥答完呢個問題之後咧，就送阿輝哥出去。我要去睇戲喎，嗱呢個問題咧，人哋要演戲，你睇呢個問題咧，就我哋講3年都講唔晒㗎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就係話保留神功戲係一個好急切嘅事。咁但係點樣去保留法嚇？又係用咩嘢資源啊等等咧？我相信就真係要大家從長計議。尤其是我從來咧，我都係使錢嗰人嚟嘅啫。我唔係揾錢嗰啲人嚟嘅，即係揾錢係另類嘅，真係㗎。有啲人好叻㗎，一講籌款佢就知道邊度啊，點樣去拍門啊，係嘛？拍邊個度門就啱㗎啦。咁我哋拍錯門㗎嘛，成日都會係嘛？所以我係唔識呢樣嘢㗎。咁希望大家幫神功戲，希望可以延續到嚇，甚至乎已經冇做嘅地方咧都做翻，咁就最好啦。好多謝大家。係多謝蔡生，係因為我應承咗輝哥6點鐘俾佢走，因為今晚仲要演戲係做演戲。多謝蔡生。蔡生可以等一陣嚇，我傾下嘅。去到呢個咧就係最後一個環節啦。今日咧去到最後一個環節，我想同大家 wrap up 少少嘅。咁我有一個 exercise 嘅係啦，就係有一個咩啊？有一個QR code 嘅，希望大家幫我掃咗呢個 QR code，跟住咧掃呢個 QR code，跟住用一個詞嚟到形容今日呢個討論係點樣嘅。幫我。咁我想有一個 word cloud，one word 嚇，網上都可以㗎，網上都網上係咪都有啊？都有嘅嚇。熱身、充實、inspiring， 個字大啲係咪即係多啲人寫㗎？係嘛 ？inspiring、fruitful、充實、正 ，OK。我唔係叫你打正，但係有人打正。fruitful、inspiring 係 connection。其實我中意 connection 呢個字，如果俾我打5次，我冇影響你哋嘅。完全冇，豐富 inspiring connection 啫，爽，學習了都幾好喎，學習了唔錯，係嘛？大家可以 work out 呢個，因為大家都入得差唔多，我諗大家都做得入得差唔多。我希望明天可以再見到大
大家啦，因為明天我哋有另外5節嘅討論啦。咁我希望如果大家今日報咗名嘅，明天可以嚟。你見到咧，我哋咁樣嘅，其實我哋喺上個禮拜咧，我哋嗰啲位置演咩啊？好啦，打晒啦，豐富 ，wow fruitful inspiring， 多謝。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好似可以喺今日嘅唔同環節裏邊，將唔同嘅點楞到埋一齊，見到裏邊其實都係連埋一齊。雖然裏邊有一啲外國嘅例子，有啲本地嘅例子。咁聽日我哋會探討一啲唔同嘅環節。聽日會有更加多嘅講者喺度，希望大家都會翻嚟啦。咁樣，仲有咧就係我哋原本報名嘅時候咧，我講個安排係咁樣。報名嘅時候咧，其實呢個在座咧已經報晒㗎啦。咁可能咧每次都會有啲朋友 no show， 咁但係我哋為安全計咧，我哋就冇增加咁樣，所以我諗翻明天嘅情況之下，如果你大家冇報明天嘅名，大家應該現場嚟咧，我哋都可以入到嘅。咁係唔好嘥咗呢兩嘅討論啦。同埋聽日完咗之後，完咗最後一節之後咧，我哋都會有個討論咧，係講一講我哋跟住之後係點樣。好似我今朝第一節所講啦，我哋已經 confirm 咗，我哋已經確認咗，我哋明年2026年10月12至13號咧，我哋會有第2次嘅 CUSU 嘅會議嚟去做。咁頭先我都同一啲我哋嘅夥伴Anna 咁樣已經開始討論啦。如果我哋明年12個月都冇12個月，11個月之後我哋再做呢件事，我哋會有一個大啲嘅場域、大啲嘅地點嚟去做出嚟嘅話，可以點做咧？咁樣除咗我哋傾之外咧，我諗聽日我都希望喺完咗聽日最完嗰節之後咧，再同大家分享，或者大家俾一啲意見，我哋今日點樣做呢件事？尤其是頭先鄉郊界超英爺爺同埋KS 局長，佢就將好多個波交俾我哋。我諗我哋都有好多嘢可以做到出到嚟。咁聽日再有一啲嚟自上海啊、內地嘅朋友啊，或者係日本嘅朋友，或者其他外國嘅朋友一齊嚟。我都希望呢個平台除咗係俾到香港之外，都可以俾到亞洲地區可以有一個平台繼續討論文化如何持續發展嘅。希望明天再見到大家。今日嘅時間，我交翻俾司儀先。好，多謝 Louis。咁亦都再一次俾啲掌聲，所有今日參與呢個會議嘅講者同埋嘉賓。係啦，咁咧今日係啦，頭先咧其實應該有一個 QR code 咧，就係俾翻即係呢個 section 嘅意見嘅。咁我哋都可以再 send 即係再 scan 個 QR code 啦，係咪？OK， 或者唔緊要。嗱，我哋之後咧，其實如果就喺個 reception counter 嗰度咧，其實有 book 嚟嘅。如果有需要睇翻今日嘅所有呢啲嘅資訊啦，其實都可以睇到，例如包括講者嘅資訊啊，每一個 section 嘅內容係啦。咁另外喺 counter 嗰度咧有一個 QR code 係一個優惠碼嚟嘅，就係西九嗰邊咧就係有個活動咧，就係自由舞2025，有3大重點嘅節目嘅正價門票咧，今日或者呢2日嘅參加者咧，其實都可以享有9折優惠㗎。咁希望大家都可以踴躍去參與啦。咁好多謝咁多位今日嘅即係在場，無論係在場啦，又或者係網上嘅參加者，係啦。咁希望聽日亦都可以再次見到大家。聽日見。